佢就會開始扮病啦，明唔明啊？開始喺你面前咳啊，擤鼻水啊，係其實你有眼睇我咳到甩肺，跟住把聲又真係沙晒咁樣，但係你都唔俾我去休息，係啦，即係佢會叫你你而家即刻去打開聲就，我覺得係勁黐線，同埋我係覺得喂病喎，點解會係好似我錯咁樣咧？咩事要攞㗎？咩病啊？咁樣即係要問到篤咯，哇唔夠人喎，你翻唔翻到嚟啊？咁樣即係我翻到嚟就唔使打嚟請假啦。Hello， 歡迎大家收聽即即復正職，我係 Tammy，我係 Helen。咁我相信咧，每個人都一定試過射波㗎啦，無論你係做咩工種，你都一定會試過射波㗎啦。咁 Helen，我問下你啦，如果你要射波嘅話，你係好理所當然咁樣去射波，定係你會好 sam 虛咁樣射波咧？我自己係會好心虛嘅，即係好內疚嘅，即係無論係真病同假病，即係喂假病你梗係心虛啦，因為你真係講緊大話啊嘛，係咪先？但係你話我真病嘅話，我係好驚人誤會我扮病咯，所以你真病都會好心虛。我會啊，即係我打翻去，我真係請咗假，我好驚其他人會覺得，咦 Helen 係咪扮病㗎？即係我仲好精神㗎。係啦，明明琴日都好地地，今日就話病咯，我係好驚俾人講咯，所以我好想 prove 俾大家睇，我係真係唔舒服，但係冇辦法嘅喎，即係你只可以即係同公司講你請假，但係其他人見唔到你嘅時候，可能人哋都會照講咯。但係你請假個程序複唔複雜㗎？都有少少，我諗但係大部分打工仔都係咁嘅。咁首先我哋係一係就打電話啦，一係就 send 去個 group 度，即係我哋有一個大 group 嘅，所有人都喺度㗎啦。又係要早2個鐘至3個鐘通知嗰啲係咪？係啦，翻工前嘅兩個鐘。咁你咪要6點鐘起身，即係如果你真係嗰日。例如如果我翻9點，咁我7點左右我就要 send 啦，咁樣咯。係我會即係，所以我一病一唔舒服，一想請假嘅時候，我就要早過平時翻工起身。其實好辛苦啊！其實你諗下，你係要比你平時早起身，跟住其實你，然後你又要可能掙扎啊，究竟我請唔請好咧？其實你個人已經諗到醒晒。係啊。當你喺床上面，你又要掙扎，請唔請假好咧？請假我又要點樣講咧？跟住然之後我如果我真係請咗假，啲同事又會點樣講我咧？所以你知我其實好嬲自己點解咁細膽，咁小事都喺度心虛，係咪？要諗咁耐，可能人哋請假真係喂我唔舒服咪請假咯，係咪先？但係我覺得可能我哋份人係好有責任心，即係我覺得首先請假係有少少唔啱嘅嘢，因為喂可能公司真係要出糧俾你，但係你冇翻到公司係咪先？我只可以講你勞性真係好重。係啊，我之前真係咁諗咯，即係我而家會諗通咗，即係我覺得我真係唔舒服我就會請假，但係我之前即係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就會勁有呢啲心態，就覺得總之我唔可以病啦，即係我病我都要翻公司即係見一見人㗎啦，即係我唔可以完全就唔翻㗎啦咁樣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嗰陣時都好嬲自己，點解自己咁細膽嘅咁樣？我係好大膽嘅，我就真係因為我淨係打過一份office 工啫嘛，咁雖然我都有做其他 part time，其實office 工啦同其他 part time 請假咧都係基本上都係大同小異㗎啦，即係都係要早可能2至3個鐘，跟住要通知你 super 啊咁樣，跟住我嗰份 office 工咧就要開 group 嘅，如果之前有聽嘅聽眾都知啦，咁我就要開個 group，跟住 at 我阿哥啦，跟住再 at 我阿哥對上個最大嗰阿姐啦入去個 group 度，跟住然之後就講我今日要請假咁樣，係啊，跟住但係就唔需要喺個大 group 度講嘅，即係冇你咁大壓力嘅，因為你係要喺個大 group 度通知晒所有人啊嘛。其實我覺得咁樣都唔係咁好，即係我覺得咁樣好大壓力咯。其實極大壓力㗎，所以就係令到我好心虛，好有時病都唔想攞假，因為我 send 佢出嚟，首先我要等我阿姐應我，要喺個 group 度應我 noted 或者 approved。如果唔係，我一日就會覺得好，喂你覆我未啊？唔該你快啲覆我啦！你未覆，係啊，你未覆我一日，我就覺得我自己個假仲未申請成功。其實我想講咧，冇得唔 approve 㗎。你請病假，唔通你阿姐話唔得啊，我唔 approve 你啊？你病住翻嚟啦。其實係㗎，你知道你嗰一日你點都唔翻工嘅，因為你 send 得出去，你已經掙扎咗好耐，係咪先？即係你已經預咗有得佢㗎啦。咁但係你都係冇個安心咯。如果你阿姐一日冇覆你，你都會覺得死啦！究竟佢睇咗未㗎？究竟佢知唔知我今日請假㗎？因為佢會成日同啲同事講，喂，你請假要得到我 approve 嘅，同埋係要其他同事所有人都要知，就係因為佢哋可以即係可能 follow up 你嘅工作，或者可能佢知道你放假，咁有人可能打電話俾你，佢可以幫你聽電話，可以幫你覆下咁樣，所以係一個叫做互相幫助嘅嘢啦。講得好靚，講得好好聽。我覺得佢講得好靚，但係我覺得另一邊廂其實就係情緒勒索咯。我覺得有少少㗎，即係我係覺得我請假其實係一件好 personal 嘅嘢啦，係咪？咁其實我冇必要同大圍講㗎。即係例如你講你請病假啦，即係我今日 sick leave 1天咁樣啦，有啲人係會講話我今日覆診咁樣，即係其實你就係俾人知緊你係有啲事要覆診，你明唔明啊？即係你無論睇醫生定好，定係你覆診又好，你我keep 住好 regular 地每一個月嘅邊一日攞病假，係啦，或者係嗰日攞病假，即係大家就會喺度估你究竟咩事？點解每個月都請假嘅咁樣？即係我覺得都冇乜私隱㗎。係咯，其實我真係好唔中意咁樣，即係好似群眾俾壓力你咧，跟住然後就搞到你更加。其實我哋個 group 即係當你一請病假，勁多同事就會喺度回覆 take care，即係你會收到勁多嘅 take care，跟住第二日翻嚟個個就會問你有冇事啊？好翻未啊？咁樣咯，即係我都唔知係真情定假意嘅，大佬。我就係我請假咧，即係可能我唔覺得嗰一啲公道嚟講唔係一啲
對我嚟講唔係 big deal 啦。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咁我真係唔舒服啊嘛。咁我會覺得如果我唔舒服，咁我夾硬翻工，咁其實都冇意思啦。即係我個人 present 喺度，但係我原來係遊魂嘅，或者我係幫唔到手去做嘢，令到工作效率好低嘅，咁我不如寧願請假啦。即係雖然我都會有 concern，會話死啦，啲同事會唔會以為我詐病啊？成咁我都試過唔少次係詐病去射波嘅，即係佢可能前一晚玩夜咗，咁你第二日就要射波咁呢啲。但係我唔知喎，我都會覺得咁我前一晚瞓得唔好，咁我夾硬翻嚟都冇意思㗎。但係因為我哋係會諗多好多嘢，即係我會諗因為你嘅 sick leave 其實都影響緊你嘅 performance 嘅，即係正常一份工係會嘅，即係你突然間攞咗2-3日，你係真係唔舒服啊嘛，你都係合法地攞假嘅。但係我哋就會諗多一層，會唔會嚟緊可能升職啊，嚟緊可能4月要加人工啦，會唔會冇你份咧？佢都可以隨時寫一句話因為你攞嘅病假太多，攞呢個藉口去即係令到你冇得升職或者加人工咯。所以我哋都會有時都會有一個 concern 喺度，所以令到我哋請假就係覺得死啦，我攞咗之後會唔會影響咗我前途啊、表現啊各樣，所以係會令到我哋係極唔想請假。所以我嗰時係真係唔舒服，我都會寧願翻公司啦，唔好搞咁多嘢啦，係啊。因為有時我哋都需要醫生紙噶嘛，我諗全世界真係可能攞假都要醫生紙噶啦，即係有時攞咗醫生紙都唔係容易噶嘛，係咪先？係啊。如果你真係病，我真係病，我要去 book 醫生去等，跟住之後去真係睇醫生，其實可能嗰度都冇咗半日。其實如果我真係好唔舒服，我係極唔想出門口咯。係啊。不過我覺得醫生紙呢樣嘢咧，又係我覺得令到我好費解一樣嘢，即係譬如有時你唔舒服啦，即係可能你係啲好少嘅唔舒服，可能其實我 Panadol 飲多啲水，或者我喺屋企瞓一日，其實我已經可以解決到個問題。但係就係因為香港係你一定要規定，就算你請半日又好，請1日又好，你都一定要有張醫生紙。咁就算咧你係真係少少頭暈身慶，你都要落去俾醫生及一及咯。同埋有時你嗰間診所可能唔近你屋企咧，因為你通常都會有一個醫療卡噶嘛，有一個醫療網絡係有一啲未必喺你屋企附近，可能要特登搭程車過去睇醫生。我覺得嗰度都嘥咗我好多時間咯。係啊，所以我就覺得其實點解一定要有醫生紙咧？即係咪我睇咗醫生就證明你真係病啊，或者我就原諒你唔係射波啦，即係唔係因為去玩所以咩？即係我覺得冇意思，即係有少少無謂咯。所以我就覺得咧，即係嚟咗呢邊之後咧，我就覺得其實呢邊嘅請假制度英國係啦，英國呢一邊嘅請假制度，我自己會覺得係人性化多啲嘅。即係譬如可能佢睇到你真係唔舒服或者點樣嘅話，就算佢睇唔到你唔舒服啦，你打電話去啦，佢都唔會用一個好差嘅語氣去同你講嘢咯。即係我有啲公試過係你請假咧，好似係死罪咁㗎。係啊，即係喺呢度你請假，佢都會話OK 即係 take care 或者你即係休息下啦咁樣，即係飲啲檸檬水啊成啦。咁同埋呢一邊即係英國呢一邊幾時要需要醫生紙咧？就係如果你連續請7日以上，你先需要醫生紙咯。咁我覺得人道啲咯，即係因為大家都知有啲病其實真係你3-5-7日，或者你真係喺屋企唞翻2-3日咁樣就搞掂，我又唔需要特登去睇醫生。同埋英國睇醫生你要 book 真係好難嘅，都係一件好難嘅事，都真係一件好難嘅事。咁我覺得可能就係因為咁樣啦，即係呢個都係其中一個。而香港係容易嘅，香港係容易，即係個個醫生都好似喺度呃飯食，係咪先？個個寫病假紙都寫到真係賺勁多錢啊！其實有時啲醫生一睇你個樣就知你詐病啦。即係次次有時我都好 send 去，我反而請假唔 send 去，我落去醫生先 send 去，我都會。係啊，即係個醫生問你點啊咁樣。跟住其實你冇事噶嘛，跟住你就要作啦。我今日肚有啲唔舒服，我屙咗幾次啊咁樣。即係但其實你冇事，而個醫生其實好明顯佢真係睇得出啦。即係我反而覺得我見醫生先 send 去咯。唔係有時我睇醫生，其實我可能真係頭痛到爆噶嘛。但係你醫生你睇唔到我係咪頭痛噶嘛？係咪先？所以有時我都會諗緊我使乜扮得再慘再病啲？但係其實我個頭係勁痛或者係勁頭暈，但係我表現唔到俾你睇噶嘛呢啲嘢。所以有時諗緊係咪真係要扮到把聲要勁沉？我今日真係好唔舒服，講嘢都冇力咁樣咧。所以我都係會好心虛㗎，其實睇醫生都請假同睇醫生都好心虛嘅。係啊，我係覺得我自己好貫徹嘅，始終就係如果你真係唔舒服嘅話，我覺得你真係請假咯。係啊，同埋我有啲工你頭先都講，即係你打電話翻去佢真係會鬧你㗎咯。係啊，我自己曾經翻過機場嘅工啦，即係我打翻去啱啱即係20歲出頭咁樣出嚟做嘅第一份工嚟嘅。跟住之後咧，我唔知個文化係咁，因為全世界都喺度即係好粗魯啊，或者爆晒粗咁樣啦。總之我哋會有一個 hotline 係俾你即係打去 call 息咁樣嘅。咁我哋就打電話翻去嘅時候，佢就會即刻問你咩事啊？跟住你要答佢我真係唔舒服想攞假。佢話咩事要攞假？咩病啊？咁樣即係要問到篤咯。哇唔夠人喎，你翻唔翻到嚟啊？咁樣即係我翻到嚟就唔使打嚟請假啦。同埋你唔夠人，關我咩事咧？如果你係唔夠人嘅話，係咪你應該要 recruit 多啲人咧？你咁樣同佢講咩？即係我嗰陣時20幾歲，我真係唔敢喎。就係本身我諗
係咪要翻㗎？真係你明唔明？其實我覺得佢哋係想嚇一嚇你啫，咁樣即係覺得喂請假係惡定㗎啦，你係要過呢一關，就係要受氣㗎啦，係你要受一受氣㗎啦，咁啱咯，我覺得。但係最後其實都係俾你攞嘅，但係就係要難為你一下咯。係啊，我就係唔明啊。其實我覺得呢個心態真係唔係太好，即係因為我覺得你人生老病死，即係我唔講你，即係我唔講你係因為去玩而詐病咯。我而家講緊你真係 literally 病而請假，但係我都仲要受呢啲氣，我就覺得極度唔人道，係咪先？即係生老病死呢4個 stage 係必經㗎嘛，我會病㗎嘛，即係我係會覺得點解病好似係我錯咁樣咧？即係我都試過有一份工就係暑假啱啱考完會考啦，又暴露年齡啦，即係會考即係 DSE 啦嚇，咁咧就考完會考咁冇嘢做啦，咁就去做 sales。咁跟住之後，我嗰份 sales 係 full time 嚟嘅。咁有一日咧，咁就我就咳得好犀利，就失咗聲。跟住然後朝頭早開 briefing 嘅時候啦，咁我就講唔到嘢啦，我就話失咗聲啊咁樣。跟住咧嗰個 super 咧就問我，佢話：咁你失咗聲，你今日點樣 sell 嘢啊？你點樣湊下？你點樣對下？跟住我就話我唔知啊，可能我即係食啲嘢就冇事㗎啦咁樣。跟住咧，佢唔係叫我去睇醫生，唔係叫我你攞日病假去休息，佢係叫我呢度尖沙咀嚟㗎嘛，你是但去揾間醫務所打開聲針咯。哇，好衰咯！係好衰啊，真係好衰。跟住嗰份工咧，我係做咗我諗1個禮拜都冇，我就已經 quit 咗，因為我覺得係極度唔人道啊！即係你見到我已經咳到甩晒肺啦。其實你自己應該唔應該翻工咯。即係你唔應該翻工啊！係啊，我諗可能嗰陣時我個歲數就好似你咁樣，即係你會覺得你又驚你又驚射波，可能又俾人哋指指點點或者點樣。同埋嗰陣時我係啱啱翻工嘅，即係啱啱入職冇幾耐，咁又覺得咁快就請假，可能你都未知個請假程序。係啦，咁但係其實你有眼睇我咳到甩肺，跟住把聲又真係沙晒咁樣，但係你都唔俾我去休息，係啦，即係佢會叫你你而家即刻去打開聲針，我覺得係勁黐線，同埋我係覺得喂病喎，點解會係好似我錯咁樣咧？係啊，即係好奇怪呢個文化，但係之後譬如可能我做表演啦，如果我表演嘅工作啊排練中間，如果我有唔舒服，即係可能有某一日唔舒服嘅話咧，我請假啦，基本上係唔需要醫生紙嘅，係啦，即係我覺得呢個我諗可能呢一個工種就比較特別啲咯，彈性多啲，係啦，即係如果你真係唔舒服啊，咁其實可能就咁 send WhatsApp 可能同個producer 同個監製講一聲，今日唔舒服嚟唔到啦，就完就唔需要啲咩醫生紙咁樣咯。你有冇遇過一啲好請假，即係覺得你覺得佢係扮病嘅同事，即係可能佢同你講嚟 M 痛咁樣，跟住你覺得咩嘢嘅請假理由係你覺得唔可以接受㗎？咩嘢請假理由唔可以接受啊？即係我唔知，我覺得嚟 M 都唔係一個病假嘅理由咯。我可以接受喎嚟 M，因為我真係覺得即係有啲人可能覺得嚟 M 啫嘛，你咪拍粒即係 painkiller 咪搞掂咯。但係我係會覺得每個人嘅情況唔同㗎嘛。咁你有時有某啲人可能係除咗你M 痛之外，你個人會好虛㗎嘛，即係你會暈啊，或者可能你腰痛啊，或者各樣那樣。咁同埋痛嘅 level 都唔同啦。可能你係少少痛，即係食粒 Panadol 搞掂，但係可能我係會痛到即係食粒 Panadol 都唔得嘅，或者真係流到叭叭聲嘅咁樣。所以我覺得 M 痛絕對係一個，因為我自己嗰時喺度諗，我自己間唔中都會 M 痛㗎嘛，即係女人都知㗎啦，即係點都可能頭1-2日就會勁痛勁唔舒服。係啊。跟住我就會即係我唔敢用呢一個做一個請假嘅理由咯，因為我會覺得即係你可能你老細係男人嚟嘅，佢就會覺得喂，如果你請假，咁所有女人都會請假啦，係咪？咪同一道理咯，咁你每個人情況唔同噶嘛。係，但係佢喺佢哋角度就覺得，喂，你女人每個月都嚟㗎啦，你仲未慣啊？即係已經嚟咗幾廿年，你都未慣咁樣。未慣啦，未慣。我就好驚俾人 challenge，喂，嚟 M 好小事啫，點解你要請假？我過去歧視啊！我過去職場歧視。係，所以呢啲我真係 M 同我都唔敢咯，我就係寧願即係翻公司食下藥，跟住之後慢慢地做嘢咁，但係我都會死翻公司咯。你真係好勤力，好老成好重。我係見過有啲同事咧 feel 到佢會請假咯，即係可能佢前一日佢就會開始扮病啦，係咪啊？開始喺你面前咳啊，擤鼻水啊。喺你面前食藥啊，即係類似啲咁嘅嘢，跟住第二日咧，你就會估到佢一定唔翻工㗎啦，係啦。有時我都會做，因為好經常發生喺英國。你頭先講到英國係唔需要即係攞假紙嘅，係咁所以英國咧真係好多人咧係會成日攞假㗎，即係佢哋因為我唔知咁樣可能都係有縱容咗呢一班會特登惡扮病，係唔係都攞病假嚟當 AL 嘅人咯？因為佢覺得係佢自己嘅福利啦，會濫用咗呢啲嘢啦，所以佢哋就係完全我今日唔開心，我都可以病假咯。唔開心都好重要㗎。呢邊其實因為呢邊都相當重視 mental health 嘅，其實係啊，即係譬如你覺得你自己今日即係好心情好差啊，或者覺得有少少depression 嘅嚟臨啊之類啊，其實你係可以用呢個原因。所以我真係同你講，喺英國咧，即係保障嗰個 employee 係多啲嘅。係啊，喺呢邊千祈唔好做一個管理者或者管理
地層嘅人，我覺得係好難去 manage 你啲員工㗎，因為佢可以突然間請假，你唔俾啊告你咯，係咪先？佢有好多唔同嘅機構去 protect 你嘅 employee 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好難控制。如果你嗰一日你所有嘅員工翻晒工唔使煩咧，你已經真係要買六合彩㗎，我真係覺得。但係我係覺得要睇，即係我都覺得係要睇人咯，即係佢有咁樣嘅自由度俾你，但係同一時間你自己都要自律咯。即係我覺得一定會有一啲人去 spoil 呢啲自由㗎啦，即係你會覺得，我自己我覺得心情唔好咪請假咯，我7日以上先要俾醫生紙你啫嘛，即係一定會有呢啲人，就好似我哋之前講退貨係咪？30日內退貨，其實個道理係一樣，有啲人係用完喺個限期之內用晒佢，跟住攞去退咁樣，即係我覺得請假其實都係咯，都係要睇呢個人究竟自唔自律啊，有冇刻意去 spoil 呢一啲自由啊咁樣。但係有好多人真係濫用緊，都係嘅。特別你講到 mental health 啦，我真係聽過好多 case 啦，就係話可能佢前一晚失眠，就會第二日翻公司就同老闆講話，我瞓得唔好啊，精神好差，我需要例如攞5日假，甚至乎超過2個禮拜咯。咁我覺得因為佢哋用 mental health呢個 reason， 跟住令到你嘅上司係冇辦法唔俾嘅，因為真係大晒嘅咯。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請2個星期，咁你都要俾到 proof 㗎。即係我明你有 mental health 問題，即係我完全明白你有 mental health 問題。咁但係你都要去跟治㗎嘛，唔係淨係話我有 mental health 問題啊，跟住我攞2個星期假。咁你都要 proof 俾我睇，你係有去睇 psychiatrist 或者點？佢都會同我講，我好難 book 到啊，所以我淨係想攞假喺屋企休息咁樣咯。即係直情係你呢2個禮拜千祈唔好 mess 我會自己好 stressful 㗎。即係佢乜嘢都可以用呢啲做 reason 咯。而一個即係 manager 係好難去即係都 handle 呢啲，即係而我哋上個 training 咧，只係教你你要好好同員工溝通啊，唔好令到佢哋有 bad feeling 啊，即係你一定要以佢哋嘅即係心情為重啊，各樣咯，你唔好令到佢精神唔好咁樣咯。即係有好有唔好，即係我覺得香港咧又有少少太 harsh 嘅，對於即係請假射波呢一方面係啦，即係有啲太 harsh 同埋。但係我覺得香港嘅自律性都好高嘅。都係嘅，好多你呢啲朋友仔嘅，即係好似你呢啲咧，奴性極重嗰啲咧，即係就會覺得我請日假，我做咗罪人啦咁樣嘅，係啦。但係呢邊就彈性，但係都有好多人會濫用咗呢啲彈性，跟住就會令到所以工作效率咁低咯，係極低咯。所以工作效率呢度咁低，慢到爆咯，真係慢到爆啊！跟住又可以隨時即係好似係咯，即係咁攞假嘅。係啊，好啦，咁希望你哋都中意我哋呢一集啦，咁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你射波嘅經驗啦，睇下你嘅射波嘅心路歷程啊，內心嘅掙扎係點樣啦，我相信應該都十分有趣嘅。咁如果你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嘅話咧，咁就可以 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多啲親朋戚友聽啦。咁如果你有用 Spotify 嘅話咧，就可以去 Spotify 度follow 我哋啦，同埋俾個5星嘅 review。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